嚟嘅時候咧，佢會投射咗去隔離有隻鹿，佢就當一隻鹿記咗隻鹿，而唔係記咗個外星人，或者記咗隻狐狸，唔係見到外星人。但係當你成長咗之後咧，咁可能你突然間會見翻隻雀，或者見翻隻狐狸，見翻隻鹿喺現場嘅時候咧，你就會醒起咗一啲嘢，或者係啟示翻一啲嘢，將裏邊一個潛意識蒙蔽咗嘅記憶攞翻出嚟，就係嗰啲外星人嘅記憶啦。或者當你成長到一個成年啦，即係嗰個女主角都大啦，咁你可以接受一啲唔係好細個接受到嘅嘢，或者好驚嘅嘢，咁佢就會喺嗰個刻就開啟翻㗎啦。所以我都講笑話，我話如果即係套電影其實某個程度上就係史匹堡話俾大家聽，其實喺個地球裏邊或者喺個美國裏邊，其實好多人可能自細都見到外星人啊，或者外星人有同佢接觸啊。點解但係啲人唔知或者冇講或者唔記得咗，就係因為呢個叫 Screen Memory 嘅系統係人類嘅自己嘅系統嚟嘅。咁可能在座可能有人已經見過外星人都唔定㗎。不過咧，可能你哋嘅 Screen Memory 唔係一隻鹿，唔係一隻狐狸，唔係一隻雀，因為我哋香港比較少見啊嘛，係咪？因為佢哋喺肯薩西州嘅一個叫做農莊度生活，咁所以佢容易見到啲動物投射落去。所以我又諗嘅，如果香港人即係如果你喺在座，突然間你對於呢啲片好有感覺，或者覺得好似啟發到啲嘢嘅話，或者你以前都見過外星人，或者佢都嚟過你屋企，你屋企。不過你唔係投射咗喺動物度，可能投射咗去乜嘢咧？我唔知啊，我唔知香港人最多屋企有啲乜嘢喺度啊？貓、狗、個鐘、個 internet、個手機，唔知啊。咁但係可能有一日我哋睇完呢套電影，翻到去坐低食咗一飯，唔係喎，我其實細個見過佢哋喎，佢同我哋有傾偈嘅喎，即係到時你話俾我聽下，我幫你講緊拆解啊。咁呢套戲當然我有得好多人都會問啦，點解嗰個設定咧會擺喺肯薩西州咧，即係 Kansas 咧？咁好多人都覺得喂，好冷門嘅州份嚟嘅喎，因為美國咁多州份，即係如果你講 UFO， 其實可以係加州啊，係咪？你可以係新墨西哥州啊。咁點解史匹堡要設定喺 Kansas 咧？有兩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就係 Kansas 本身喺70年代咧係有相當大量嘅 UFO 嘅目擊個案，係好多嘅，多到不得了嘅。咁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前設，就係因為當時有好多嘅個案出現啦，有好多嘅所謂嘅目擊個案啦，甚至降落個案啦，都係 Kansas 度發生嘅。而第二樣嘢就係唔係第二樣嘢嘅，即係話嗰個地區咧，亦都係由始至終由70年代開始到而家都係啦。Kansas 係有好大量嘅美國國家嘅軍工廠喺度啦，有好多嘅所謂實驗室喺度啦，好多軍部喺度啦，都係 Kansas 裏邊出現。甚至最早期研究隱形戰機咧，都係喺 Kansas 嘅軍工廠裏邊最初做研究嘅。所以你就明啦，即係如果史匹堡或者係 UFO 界，你要討論 UFO 嘅話咧，其實 Kansas 先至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存在 UFO 風潮或者 UFO 目擊個案，同埋同外星人有接觸嘅一啲嘅背景嚟嘅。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點解佢要揾 Kansas 做背景？其實咧，如果你係比較，我唔敢咁講啊，我驚你哋打我。比較年長啲嘅，可能你自細有睇史匹堡嘅電影嘅，或者係睇翻轉頭啦嚇，我唔應該咁講啦。睇翻轉頭，史匹堡第一套最經典嘅 UFO 個案電影就係第三類接觸，係咪？我想問邊個有睇到呢套嘢㗎？嚇咁少啊！咁你哋翻去要睇翻啊 ，OK？ 第三類接觸就係當時史匹堡可以話最早期第一套講述，即係有外星人嚟到美國政府點樣隱瞞，之後點樣同外星人達成一啲協議，交換人類上咗去部分個太空度，有外星人落咗嚟地球，一啲交換嘅條件等等所有嘢，即係成個過程點去追查啊，記者點追查啊，當地啲市民點追查啊，即係成隻大型嘅 UFO 就降落咗喺一個叫做 Devil Tower 嘅山上邊。咁呢個係當時史匹堡第一套令到全世界好震驚嘅 UFO 電影嚟嘅，講外星人講 UFO 嘅。咁呢套電影咧，某個程度上即係講緊呢套 Disclosure Day 咧，某個程度上咧，佢就係將自己幾廿年拍外星人嘅電影咧，就嚟一個大嘅前後呼應，同埋嚟一個大嘅終結。
點解咧？因為當年佢拍第三類接觸寫劇本嘅時候咧，就係根據當時美國政府自己去做嘅一個叫做Project Blue Book， 即係藍皮書計劃。呢個藍皮書計劃當時係做咩咧？就係美國政府自己 order， 關咩事？好驚！自己 order 就去研究美國過去咁多年嘅 UFO 個案、外星人接觸個案，係不斷係派人去調查㗎。咁而其中一個科學家咧，就係美國政府委派佢落嚟咧，就係調查嘅其中一個人就叫做 Alan Hainer。Alan Hainer 咧就係知道喺 Kansas 肯薩西州有一個細路有個 teenage， 就係見到架 UFO 降落喺佢哋後院，之後甚至見到外星人行出嚟。咁當時其實佢唔係好信呢件事嘅最初，咁啊所以派佢去調查，就去到 Kansas。咁佢見到現場嗰個環境咧，就係嗰個降落嘅位置咧，全部有個痕跡喺度啦。即係佢派啲人去掘嗰啲泥啊，掘嗰啲草啊，掘嗰啲現場環境咧，就去做化驗，就發現原來有好多係地球以外嘅物質。咁當時呢單 case 係解釋唔到嘅。咁而呢個個案咧，就成為咗當時史匹堡認為啊，我要根據呢個個案嘅背景，就去拍第三類接觸啦。咁所以如果你知道第三類接觸嘅背景係咁樣拍出嚟嘅話咧，而佢最拉尾，你哋可以形容佢呢套戲係應該係史匹堡臨尾一套嘅 UFO 片嚟㗎啦，應該如無意外80歲啦，佢唔應該即係應該唔會再拍 UFO 片㗎啦，佢都係應該 round up 咗呢套戲臨尾㗎啦。咁佢就將佢前後呼應咗啦，即係話佢臨尾將70年代最大風潮嘅 UFO 個案嘅州份，最多軍工廠嘅州份，亦都係隱形戰機發明嘅州份，就係擺咗嚟做背景。咁啊，於是乎成件事咧就咁樣去作為一個最主打嘅前後呼應啦。即係呢個就變咗係一個成個嘅流程。點解佢要揾呢個唔係好出名嘅州份，唔係加州，唔係紐約州，唔係新墨西哥州，進行一個叫做背景嘅設定，就係咁解啦。咁當然我唔知道大家呢度有幾多人係本身係對於 UFO 係好有興趣，我想知下喎，有冇㗎？冇㗎，好驚喎！你唔好嚇我喎，你唔知道，即係你唔中意 UFO 入嚟睇呢套戲啊，好驚喎！你俾我睇下，俾我睇下，大概幾多人中意 UFO 嘅？OK 喎，唔差喎，都好多人中意 UFO 嘢喎。嗱，咁所以臨尾，我想講咧，即係去到臨尾咧，當我其實都 expect 嘅，當日我睇嘅時候咧，我都諗 OK， 我哋都預計史匹堡咧係會臨尾整隻外星人出嚟㗎啦，我哋預計到㗎啦。好啦，當佢臨尾整隻外星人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我話俾你聽，第一下咧，我係有少少失望嘅。我唔知你哋大家有冇失望到嚇？我唔知啦，你有失望係嘛？因為突然間見到，咦，係隻 Grey 嚟嘅喎，即係灰人嚟嘅喎。咁我就當時我覺得，唉，點解你要整隻 Grey 咧？即係我仲以為佢會真係揭秘嘅話，佢會可能會唔會係整 Reptilian 出嚟，蜥蜴人出嚟？會唔會係整Nordic 嗰啲北歐樣嘅外星人出嚟？係嘛？即係我以為佢會係比較打破咗呢個框框，唔好再係 Grey 啦，永遠都係 Grey 咁樣。好啦，咁嗰時我有啲失望嘅，又係 Grey 啊，因為當時我覺得佢用翻 Grey 係一個好保守嘅做法嚟嘅，同埋 Grey 係咩啊 ？Grey 係如果你有研究開 UFO 都知㗎啦。Grey 係其實未必係真係外星人嚟㗎嘛，佢可能只不過係俾一啲更高等嘅外星人製造出嚟嘅 organic 嘅一個機械人去幫手做實驗啊、劏人類啊、插啲管落人類度啊，即係一個機械人嚟嘅其實 OK。所以我就當時諗諗，又係 Grey 啊，即係好失望啦。但係當然你見到佢臨尾咧，再玩到我哋一嘢，佢動咗我哋一下，就係當佢打開嗰個鏈嘅時候，係隻 Grey，我哋覺得當然覺得好失望啦。即係突然間佢企起身之後，你見到佢唔係 Grey 喎，佢係 tall Grey 喎，即係大隻嗰隻喎。係啊，即係 tall Grey 係另一隻嚟㗎嘛。你哋知㗎係咪？你哋知㗎係嘛？tall Grey係另一隻嘅物種嘅外星人嚟㗎嘛。咁喺史匹堡嘅電影裏邊咧，過去咁多年都冇拍過 tall Grey 㗎，從來都冇㗎。即係你就算係 E.T. 外星人都係嗰啲矮細肉酸，好似侏儒咁嗰隻。竟然有 tall Grey 出現，我都覺得你動咗阿爺喎。頭先我嬲嬲地，而家我覺得驚喜喎，你整 tall Grey 喎。咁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 tall Grey 咧，即係高大灰人係咩嚟㗎啦？高大灰人就係原則上就係製造嗰啲小灰人嘅其中一個文明嚟㗎啦。咁啲 tall Grey 咧就係相對係文明啲啦、先進啲啦、叻啲啦、好有智慧啦。
但係你話佢係邪定正咧，就冇得咁分嘅，因為佢哋有佢自己嘅動機，但係佢哋亦都有自己嘅諗法同埋做嘢。咁如果你有研究 UFO，你都知道咧，就係 Tall Gray 咧喺過去幾廿年咧，就係同美國政府達成咗啲好嘅秘密協議嘅，即係包括美國政府會容許佢哋喺美國嘅地底基地，甚至杜西基地嗰度，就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傳說係咁講啦嚇。就呢班 Tall Gray 就喺個城市底下咧，就去生活啦，去做實驗啦，就可以捉一啲人類落去個地底基地去做實驗啦，或者驗 DNA 啦，或者交配一啲嘅物種啦。之後美國政府得到乜嘢啊？就得到科技啦。咩科技啊？包括隱形技術，頭先你見到啦，隱形技術，包括時空轉移技術。所以點解頭先史匹堡會突然間會做一啲咁得意嘅表達，就係有隱形技術出現咗啦，有呢個時空轉移嘅技術出現咗啦，仲要好剎那個時空轉移嗰個好剎那，佢完全唔講你發生乜事，走翻嚟，好嘛？即係，但係佢最後尾出 Tall Gray 咧，你就明啦，因為呢啲係當時個咁多年裏邊都係話呢隻大灰人俾咗美國政府一啲着數，就係攞到呢啲科技。咁呢啲科技就落咗喺美國手啦。咁你諗下成個 picture 嚇，由開始講男女主角一路去即係 recall 翻記翻自己細個或者去到大個之後同外星人嘅接觸，到後來嗰個所謂嘅 Kansas 嘅背景，到最啱尾揭盅，哦原來係 Tall Gray。即係其實套戲咧冇乜隱瞞嘢㗎，即係咧好多人都誤會咗呢套係一套陰謀論電影。Sorry 啊，呢套唔係陰謀論電影嚟㗎，人哋講得好白㗎，每一頁都好白，每一幕都好白，白到咧淨係有啲過分添嘅嚇。當然你唔知道嘅話咧，會覺得咩事啊？搞咩啊？想點啊？即係所以點解我話呢幾日我見到好多嘅評語都好兩極㗎，因為你如果乜都唔知入嚟睇咧，可能佢 expect 睇隻恐龍嚇。或者睇 Indiana Jones 奪寶奇兵 ，sorry， 咁你搞錯咗先入場喎。咁係俾一啲可能真係追開嗰幾廿年嘅電影，同埋追開美國或者全世界嘅 UFO 個案發生乜事嘅人入嚟，佢話俾你聽，其實呢啲事可能應該係發生緊㗎啦，真事嚟㗎啦，或者邊啲係真嘅，史匹堡就拍出嚟俾你睇啦。咁所以佢臨尾咧整嘅 Tall Gray 咧，我想講其實 Tall Gray 都可能係真嘅故事嚟。即係佢唔整 reptilian 出嚟，佢唔整蜥蜴人出嚟，佢唔整呢個 Nordic 嘅歐洲人出嚟。咁我覺得其實都驚驚地啊！即係說死啦，唔通佢話俾你聽，真係地底有個大型嘅杜西基地，原來就係呢個大嘅巨大灰人喺裏邊運作緊，仲繼續同啲人類合作緊，或者係唔知發生緊乜事。因為如果真係個故事係咁嘅話咧。1995年咧，當年有一個喺地底基地做嘢嘅工作人員咧，頭先冇拍到出嚟㗎，冇拍到出嚟。1995年有個喺裏邊地底工作人員咧，就係話即係合出咗嚟啦，就做咗個記者招待會嘅嚇，但係冇乜人記得呢件事嘅。咁佢就話當時呢班嘅 Tall Gray 咧，就同美國政府咧喺個地底咧發生一啲誤會，就發生一場好大型嘅戰鬥嘅嚇。呢個係一個喺 UFO 界好出名嘅事件嚟嘅。咁戰鬥完之後咧，佢當時個記者會仲要 show 埋隻手嘅，隻手咧係俾啲雷射嘅武器咧係切咗半個手掌落嚟嘅嚇。個手係冇一個斷掌㗎，當時係好震撼嘅對於 UFO 界。咁如果佢講緊嗰隻 Tall Gray 係咁樣出現，而可能最撚尾要相信呢啲事，可能史匹堡想暗示俾大家聽，其實發生緊呢啲事嘅話咧，咁即係嗰場戰爭係咪發生過？即係人類原來同啲外星人有打過仗？即係呢個係一個可以慢慢去揣摩嘅一件事嚟嘅。我哋係咪要有個臨尾嘅問題定係點㗎？係嘛 ？expect 佢哋問問題。我哋可以問兩條啊，有冇人有興趣？你好。嗱，其實咧，我想講咧，呢個咧係一個好我想咁講啦嚇，嗰件嘢其實意義不大嘅。認真啊！嗰件嘢意義不大嘅。點解個意義不大咧？就係因為根據 Tall Gray 即係嗰隻巨灰人嘅傳說咧，其實佢係可以有心靈感應啦、心理傳輸啦，所以佢亦都可以直接去令到嗰個女主角可以講到一啲外星話啦，或者係感應到一啲嘢啦。咁嗰個
外星人做到嘅嘢咧，其實係直接可以投射落去嗰啲人度做嘅，包括隱形技術係做到嘅，即係佢可以令到個女主角、男主角係可以將附近嘅隱形嘅，甚至時空轉移嘅。其實嗰嚿嘢並唔重要嘅。咁點解會嗰嚿嘢出現咗咧？就係因為你好明顯地，史匹堡係預期到有啲人係完全對於 UFO 呢啲背景嘢係唔熟悉嘅。亦都未聽過 Torquay 係嘛？亦都唔知 Torquay 係咩嚟嘅，唔知 Torquay 係可以做到呢啲技術嘅嘢，可以控制人類嘅腦或者個 function 做呢啲嘢。所以咧，佢要拍一個電影語言，個語言就係咧，佢要係一個實際嘅機器一嚿嘢話俾你聽。嗱，揸住呢嚿嘢可以令到附近啲嘢隱形啦，或者揸住呢嚿嘢我可以時空轉移啦。其實嗰個動機咧唔係嗰嚿嘢，而係呢個係要拍俾啲觀眾。去攞一個所謂嘅叫做電影語言，你冇咗呢嚿嘢好麻煩㗎，即係你突然間話俾你聽，喂，其實佢可以令到啲嘢附近周圍隱形，咁你唔明㗎嘛，係咪？甚至最初咧，你見到男女逃難嘅時候咧，我第一次睇嗰陣時候，我都覺得好搞笑喎！你喺隔離見唔到我嘅咩？係嘛？你喺十米之外喺你前面行過匿埋喺個腳石裏邊，咁近你見唔到咩？其實嗰個原意就係、原則上係隱咗形㗎啦嚇，但係佢唔拍到出嚟，點解咧？就因為如果而家拍咗俾你睇，臨尾咪唔 surprise 咯。呢個係電影語言嚟嘅，所以史匹堡咧，佢係特登將之前嗰段咧拍到咁搞笑，咁搞錯喺後邊咁碌嚟碌去，你見唔到嘅咩？係嘛？架車衝咗落去，你喺個石後邊望住成班人轉住面走，你見唔到嘅咩？嗰陣時我都諗唔係啩，但係睇到最後尾你明啦，即係其實。佢係有隱形技術，係外星人幫緊佢做緊呢啲嘢嘅。但係嗰嚿嘢係一個電影語言，即係你要俾你知嗱，佢揸係嚿嘢，佢隱形啦，隱形啦嚇！你唔敢做咧，觀眾好不滿嘅。即係呢個好無奈嘅，即係我都好希望佢唔使嗰嚿嘢就拍，但係你會俾人鬧爆咯，你明唔明啊？佢之前都俾人鬧爆咗啦，係咪？即係嗰段你做乜無端端後邊你見唔到佢哋啊？係嘛？但係其實呢個好大暗示嚟㗎。真係好大暗示嚟嘅，但係呢個冇辦法，即係你可以話史匹堡臨尾去到最啱呢套嘢，佢都係相對要顧及一啲唔識嘅觀眾同埋保守啲，即係呢個係無奈嚟㗎。我想講係啊，所以嗰嚿嘢唔特別嘅，嗰嚿嘢只係一個話俾你聽，嗰隻外星人嘅文化，嗰個外星人嘅族群嗰個文明係做到呢樣嘢，就係咁解啦。係啊，所以嗰嚿嘢唔係最主要嘅嘢，亦都係可以 remote 啊。搖佢啊，望嘢啊，表達咗嗰個系統可以做到呢樣嘢啫，就係咁樣。Thank you。好，後邊係。延邊係邊度？聽唔到。電影開頭個廣告同呢部電影有冇關係㗎？開頭個電影廣告。延邊喺邊度？延邊旅遊？延邊唔係喺北韓嗰邊嘅咩？係，佢咪暗示北韓有 UFO？哦，即係佢嗰陣時講緊嗰啲所謂嘅周圍嘅事件發生咩事咁樣係嘛？一開場嗰時有個廣告嘅咩？我都唔記得喎。我都唔記得喎。咦，你真係提翻我喎？開頭係點嘅我都唔記得咗。叫人哋去延邊旅遊嘅廣告。係咩？廣告嚟嘅都唔係啊。我哋要一齊三刷。你再預測下先，有冇延邊個？但係你開頭嗱，你其實成套嘅電影咧都見到佢一個鋪排就係咩咧？就係佢會話俾你聽，當時嘅世界亂緊㗎嘛，即係北韓又有戰亂，或者有啲導彈危機，歐洲又分裂緊呢樣嗰樣。但係當一講到最重要嗰個同外星人文明嘅接觸嘅時候咧，咁大家嘅新聞報導啊、記者啊已經將嗰啲嘢抌開啦，即係呢啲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就係人類同外星人之間嗰個溝通啦。咁但係我真係唔記得有個延邊廣告啊！套戲之前係啊，未開場。我未開場之前，咁迷嚟嘅，死啦！我個 screen memory 出現咗啦，我望到接受唔到，彈咗去第二度。我哋差唔多。時間都差唔多好啦，有啲咩問題我哋陣間可以出去。其實陣間可以出面再傾下偈㗎，但我哋可以一仲喺度嘅。齊幅大合照先。好啊，我哋合照點合照法啊？我坐喺度。好啊，我哋坐喺度。